種牙到底有幾痛？呢件話題呢，係所有種牙人都會問翻蔡醫生，所以我一定會根據你個情況詳細同你講，有乜講乜。其實呢，你要了解種牙嘅痛覺呢，咁你首先你要了解到即係乜嘢造成你痛。其實呢，種牙呢，普通種牙、微創、單隻種牙、骨頭兩嚿呢啲基本上可以忽略不計。即係基本上係話唔痛嘅。咁我種牙之前咧，會將個牙肉黏膜方面咧，先將上邊塗一層麻痹，將吉針嘅時候就好減輕咗痛覺。咁種完之後咧，即係打完針之後咧，佢呢種痛覺咧，佢跟住咧就會麻晒。咁基本上種一隻牙齒，假使你唔翻開黏膜嘅話咧，佢係冇咩痛嘅。所以咧，要假使會痛嘅咧，係要大面積將牙肉翻開，補咗骨瓣同骨膜。呢啲醫生會同你講，種牙嘅時候咧係唔會痛，反而係乜嘢咧？反而係種完之後麻藥過咗嗰種腫痛、個脹痛，會令到你好難受。但係呢個都係大概頭2-3日，你每日通過食止痛藥可以改變到㗎。所以咧，種牙一定要早啲嚟種，唔好拖到你冇骨頭時先揾醫生種啦。